Mapping Hotel 喺呢度，鄧麗君歡度咗佢人生最後嘅一次聖誕。鄧麗君去度假，衣着樸素，呢一晚着上嘅長裙係佢行裝入面唯一一件晚裝。呢個裝修緊嘅地方其實係 Mapping Hotel 嘅花園嚟嘅。鄧麗君同酒店嘅朋友喺聖誕狂歡之後咧，一齊迎接新年。95年1月1日，佢哋仲喺呢度搞咗個大型 party。阿 Paul 同埋鄧麗君都玩得好開心，仲隨歌起舞添。為咗迎接新嘅一年，鄧麗君同阿 Paul 都悉心打扮，而佢哋頭上嘅情侶鬢邊仲係鄧麗君精心設計嘅。朋友誠意邀請之下，鄧麗君上台獻唱。嗰次可以話係鄧麗君最後一次喺台上公開表演。咁究竟佢當時唱一首咩歌呢？而佢同阿 Paul 之間嘅愛情故事係點樣開始嘅呢？佢又中意阿 Paul 啲乜嘢呢？貝貝，貝貝，貝貝。Where are you going? I love you. I love you. 此情不再，阿 Paul 嘅呼喚又有邊個聽到呢？鄧麗君同阿 Paul 一段纏綿嘅愛情故事係點開始嘅呢？請留意下一集《鄧麗君最後秘密生活2》，浪漫花都甜蜜蜜。哇，鏡頭真係珍貴啦！不過如果想知更多鄧麗君嘅秘密生活嘅話，就記住留意我哋晚晚嘅城市追擊啦。嗱，今年長江水災咧，的確令到好多內地同胞咧無家可歸，亦都令到好多學童係失學。咁無線呢？即係愛情到底實情係點呢？陳寶珠再次傾情剖白。鄧麗君同阿 Paul 咧係清邁過最後一個聖誕啦。今晚咧阿 Paul 就會講咧，佢點樣同阿鄧麗君咧開始拍拖嘅喎，同埋點樣甜蜜法嘅。咁啊，當年咧阿 Paul 同埋鄧麗君下嘅戀情曝光咧，就好多人咧都覺得唔係啊嘛。咁一來因為阿 Paul 係外國人啦，二來咧阿 Paul 係細鄧麗君好多噶嘛。咁究竟點樣發展嘅你嘅初初？ Then she at last find a man because she stayed so long without men. So at least she find a man. The friend was happy for her. 鄧麗君最後秘密生活2，浪漫花都甜蜜蜜。舞台係俾歌手盡情散發魅力嘅地方，而鄧麗君就喺呢個小小舞台上邊，最後一次為大家公開獻唱。94年12月31號，鄧麗君出席咗清邁梅坪酒店咖啡室舉行嘅大除夕 party。當晚雖然佢有啲感冒，但係喺酒店經理盛意拳拳底下，佢答應咗上台獻唱。呢一段珍貴嘅片段，就係佢人生中最後一次公開表演。